今集我哋會講下支付寶 Alipay， 咁用海外號碼註冊綁信用卡跨境有咩限制同埋有咩手續呢？記住瀏覽官方最新嘅網頁，想知更多即刻入嚟睇下我哋呢條片啦！大家好，我係 Alison。喺你節開始之前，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今日嘅節目啊！咁本片嘅內容今日係資訊嘅用途啦，非財務或法律建議啊。最好咧就瀏覽翻呢個官方嘅網站嘅資訊啊，咁啊避免咧你嘅損失。咁我哋係一切咧都係唔承擔任何責任嘅。嗱，姐你好。大家好，娜姐喺度嚇。咁我哋上次咧就已經講咗 WeChat Pay 微信支付啦。咁今集咧我哋就會講下 Alipay 支付寶嘅噃。係啦，咁好多人咧聽到話內地要支付咧就問，咁究竟乜嘢係 WeChat Pay， 乜嘢係 Alipay， 邊個好啲？我究竟係用邊個好啊？咁我哋上次個 video 咧就講過話 WeChat Pay 嘅所有嘅資料啦，你哋可以睇翻嗱呢一個嘅呢條片啦。咁啊今集咧我哋咧主力咧係講咧Alipay 支付寶嘅，咁 Alipay 支付寶咧就係偏向一個生活嘅服務平台咁樣嘅形式啦。咁你可以喺中國咧數碼付費啊，咁啊坐車啊等等咁樣嘅。再次提翻你哋啦，最新嘅資訊咧最好就睇翻佢哋嘅官方嘅資料啊，咁就可以攞到最新嘅消息啦。係啦，咁首先咧我就講下國際版同埋香港版嘅 Alipay 有咩分別啦。咁首先 Alipay Hong Kong 咁就係香港版，就係香港嘅地區咧就可以使用嘅，咁就用港幣嚟到結算嘅，咁亦都可以咧綁香港嘅信用卡啦、八達通啦，或者係直接咧喺一啲商店嗰度充值嘅，例如係71啊，或者係 Circle K， 咁仲有好多其他嘅地方咧可以 top up 嘅，咁都係用幾多就去 top 幾多啦嚇，咁就都好方便嘅，你未必需要去話一定要綁你嘅信用卡咁樣嘅，咁主要咧就係喺呢個香港嘅商戶嗰度俾錢啦，咁喺中國都可以用嘅噃，都可以用嚟喺中國嗰度消費啦、俾錢啦，咁如果喺中國內地或者係海外使用，咁即係跨境支付咧，咁呢個系統咧就會自動咧用呢個 Alipay Hong Kong 支援嘅跨境使用嘅支付通道，咁佢即刻咧就係會去兌換呢個人民幣，去兌換呢個貨幣咁樣樣嘅。咁如果你係一個海外嘅遊客，咁你想去內地咧數碼去買嘢啦，就用呢個 Alipay 嘅國際版 Alipay International 嚇。咁呢個版本咧，基本上咧就係支援一啲外國嘅號碼去註冊嘅喎。咁就係要綁定呢個 Visa 卡啦，或者係 Master 卡，或者係其他佢可以用嘅信用卡啦。咁就係直接咧係付款嘅。咁佢個系統咧主要係兌換成人民幣嘅。咁如果你係國際版，但係又想喺香港用嘅時候，咁就可能有少少問題喎，可能會有少少限制啦。因為國際版咧主要係針對咧海外人士喺中國裡面咧消費嘅喎，咁係用於咧呢個內地嘅商戶數碼付款。咁如果你攞嚟喺香港用咧，佢哋嗰啲商戶咧未必係全部可以接受到 Alipay International 嘅版本嚟到付錢，可能唔係幾得嘅，咁就只係咧係比較多用就係 Alipay Hong Kong。咁其實你會喺個鋪頭度都會見到佢嘅 logo 咧，係寫 Alipay Hong Kong 或者係定係 International， 就乜都唔寫，就係 Alipay 咁樣樣嘅。係啦，咁即使咧你喺香港咧有商戶係支援呢個國際版去付款啦，但係咧付款嘅時候咧，亦都會自動轉為人民幣嘅時候咧，可能喺呢個 moment 咁樣樣啦嚇，就會有呢個額外嘅手續費同埋呢個匯率嘅差價嘅，咁啊成本咧比你用呢個 Alipay Hong Kong 咧就高嘅嚇，咁國際版咧每日咧或者係每一筆嘅支付嘅限額咧，而家已經係調高咗啦，咁係每一筆係大約係35,000蚊嘅人民幣嘅最高嚇，咁啊佢啲資料成日都會改或者係 update 嘅，咁就到時你就要 check 翻佢最新嘅資訊啦嚇，咁部分嘅商戶咧亦都可能有限制咁樣樣嘅，咁而支付寶咧主要嘅功能咧都係用嚟付款啦、轉帳啦、理財啦、繳費啦、買車票啦、打車啦、淘寶等等嘅生活服務嘅。咁咧佢就唔支援 SMS 短信或者係電話嘅功能喎，即係唔係好似 WeChat Pay 咁你可以打電話。咁佢咧 Alipay 咧就係唔得
嘅。係啦，咁講完呢個版本嘅分別咧，下面咧阿李晨咧就會講下點樣綁卡啦，同埋點樣去認證嘅喎。係啦，咁啊如果你係 Android 咁，你去 Play Store 啦；如果你 Apple 就去 Apple Store 啦。咁啊下載呢個 Alipay 呢一個嘅app 啦，咁就註冊咗之後咧，你就要用呢一個實名咧去認證嘅，去 verify 你嘅 identity 啦。咁國際版咧一般咧係需要用護照去 verify 啦。咁香港版咁梗係用我哋香港嘅身份證啦。咁之後咧你就要 set 一個6位數字嘅支付密碼，你每一次咧付款嘅時候咧都會入呢個6位數字。咁有陣時你一啲比較 powerful 啲嘅電話咧就可以用指模咁去approve 你嘅 payment 嘅。咁你付款嘅時候咧就唔好唔記得你嘅密碼啦。咁如果你冇呢個指紋嘅呢一欄，咁喺澳洲或者香港嘅信用卡究竟係點樣綁嘅呢？國際版嘅運作嘅方式同香港版咧就唔同嘅喎。咁佢唔似 Alipay Hong Kong 啦，可以隨時咧喺你個餘額嗰度去充值啦。咁國際版咧主要係咧直接咧綁住你張海外嘅信用卡，咁你消費嗰陣時係 directly 咧喺你個卡嗰度扣款嘅。咁系統咧就自動咧用呢一個當時嗰個匯率咧去計算啦，咁即刻做一個 payment 都好快下嘅喎。咁你綁卡嗰陣時候咧，就需要入你嘅英文嘅姓名啦，同埋信用卡嘅一般嘅資料咧係要一致啦。咁之後咧，你要求咧上載你嘅護照做呢一個 KYC 嘅實名認證啊。咁你外國卡咧一定要係支援海外交易嘅喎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會唔知點解搞嚟搞去都係俾唔到錢嘅。咁啊香港版咧，咁除咗綁卡之外咧，如果你唔想綁信用卡，都可以喺七仔啊、OK 啊、Watsons 啊、麥當勞等地方去充值嘅。咁又或者用銀行戶口咧，或者轉數快咧，增值都得嘅喎。咁啊娜姐會講下咁有啲乜嘢嘅限制啊、手續費啊，咁我哋講下啦。咁國際版咧喺中國咧，主要係可以用嚟消費買嘢啦，亦都可以咧係轉帳啦。咁國際版咧通常咧就會有一啲嘅限制啊。咁啊每一筆嘅金額咧你用嘅錢咧就唔可以太多啊，即係唔可以超過35,000嘅人民幣。咁亦都係視乎商戶啦同埋你個帳號嘅限制啦。咁最新嘅資料咧亦都可以喺官方網站查詢嘅。咁就但係要注意啦，Alipay 國際版咧唔可以直接轉帳俾 Alipay 嘅香港版喎，即係國際版就只可以搞翻國際版，咁香港版咧就對翻香港版，即係橙啊橙，蘋果就蘋果，就唔可以橙對蘋果，咁就係唔得嘅。咁啊轉帳咧，國際版就只可以係轉翻即係國際版嘅內部進行咁樣樣嘅。咁手續費方面啦，咁大家都要留意2點。第一，喺支付寶同埋信用卡嘅組織咧，可能會對一啲大額嘅交易咧，會收翻呢個手續費嘅。咁例如話比較多嘅金額上面啦，咁大家就要留意翻啦。咁第二咧，亦都係最緊要嘅，就係你嘅發卡銀行咧，大部分咧海外嘅銀行咧都會要收1至3% 嘅國際交易費嘅，即係喺海外使用嘅交易費。咁咧你就要問翻佢哋，你究竟會唔會收啊？其實有啲卡係有機會係唔收㗎，咁你就要自己去研究一下啦。咁而且對佢哋提供嘅匯率咧，咁就通常咧都唔係好優惠㗎啦。咁就即係咁，但係都冇辦法，你係要用信用卡嘅時候就會需要去用到呢樣嘢啦。咁詳細嘅情形你都係要問翻自己銀行啦，有關於海外交易嘅收費政策咁樣嘅。係啦，咁我咧就個人經驗咧，咁有陣時候咧就會個 merchant 咧，每個 merchant 即係你食飯又好，買車票又好，買高鐵又好咧，咁佢會即係突然間有陣時候咧，佢就會有呢一個嘅 surcharge 啦，有陣時又冇嘅喎。咁我最高咧都見過有6% 咧係收過我嘅。咁就雖然我係用Alipay 大陸版啦，但係大陸版咧我拎嗰張卡咧都係一個國際卡嚟嘅，咁都係會有收費咯。咁你就其實佢就唔會話收咗你唔知嘅，你俾錢之前係去列出晒出嚟俾你睇清楚，你唔中意嘅你就可以隨時唔去 complete 呢個 payment 都冇問題嘅。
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可以 download 埋呢個 WeChat Pay 同埋 AliPay 咧一齊去用，咁有兩手準備啊嘛，咁自己都放心啲啦。萬一呢個唔得，嗰個都得嘛。咁你哋又比較邊一個 app 多啲呢？留言話俾我聽。如果中意我哋今日嘅資訊，同埋可以幫到你嘅話呢，你可以用呢個 Super Fans 支持下我哋呢個製作，同埋記得 CLSS 我哋。咁我哋下一個 video 再見。咁以上嘅係只不過係一般嘅建議啦，非專業意見。請你跟翻自己嘅個人情況去調整。我哋下一個 video 再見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